好多謝大家，係好啦，咁有好多好朋友啦嚇，在當中成日都見面啊，同埋好多即係你哋都係關注呢個生命教育嘅咁所以我都即係首先歡迎大家，亦都多謝大家俾個機會我咧喺度同大家分享啦。咁或者開始嘅時候我哋都願光榮歸於天主，咁我哋都做個祈禱啊咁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我們的天父，願你的名受顯揚，願你的國來臨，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用的食糧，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但救我們免於兇惡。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人工智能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啦。咁可能咧在座即係我哋都成日都會聽到啊，係嘛？甚至乎我哋教宗良14世點解改 Leo 啊？大家有冇意識啊？佢因為咧，佢話 Leo the 13th 咧即係佢前幾任教宗改良13世嘅時候咧咁良13世咧，佢就出咗一本即係通諭，就係講關於咧當時佢哋面對嘅即係因為即係社會上高啦出現咗大規模嘅機械啦咁所以當時咧就惹起啲人咧對於工作嘅睇法啊。咁所以當時咧教宗亦都出咗即係個通諭咧，即係提醒翻即係我哋對於咁樣嘅世界嘅改變嘅時候咧，咁我哋點樣去面對咧？咁佢話今日即係到人工智能出現嘅時候咧，都可能改寫緊我哋咧即係嘅工作即係大家都可能聽啦，好擔心個飯碗不保即係或者好多人都會話會影響有好多人失業咁樣。咁所以我哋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即係都引起好多嘅關注。所以我哋嘅新教宗良14世佢都喺呢個嘅思考當中，咁所以佢都話咧即係佢就改咗良14世呢個名。咁的確咧，人工智能咧我哋聽落嘅時候咧即係好似好遙遠，或者咧好同我哋好深奧嘅嘢，但係其實咧又同我哋息息相關喎。其實我哋不斷咧即係咩係人工智能咧，其實都好多方面咧，我哋都已經用緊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去分享少少關於呢一個嘅即係 healthcare 嗰度啦咁原來響即係醫護嗰度咧有好多地方咧用緊呢個人工智能噶啦即係譬如診症啦用響嗰個醫療方案嗰度啦，或者防範一啲嘅即係疾病或者一啲傷害嘅時候，或者甚至乎咧喺我哋嘅病人同醫生或者護士嘅關係當中或者咧成間醫院嗰個運作咁有好多咧即係呢一啲咧都已經有即係AI 喺度做緊嘅啦。咁譬如我哋嘅醫療設施啦咁醫療設備咧都係嘅咁我哋一陣間會有啲例子啦咁或者咧喺我哋嘅即係原來分派一啲資源嘅時候咧都會用到嘅咁特別即係藥物個分配或者喺我哋嘅其他周邊即係可能傳送一啲物資俾醫院或者 clinic 嘅時候都已經用緊嘅咁或者喺我哋嘅措施當中啦即係我哋學醫院裏邊clinics 或者birthing centers psychiatric care centers 咁等等咧都有用。咁或者喺我哋嘅 management 上高咁有啲乜嘢嘅例子咧？咁首先我哋就可以睇睇即係 AI 的確幫咗我哋唔少嘅有好多嘅 benefits 我哋享用緊第一樣就係 management of medical records 即係對於 medical records 嗰度啦，同埋咧有 virtual nurses 咁呢一個咧即係點樣做咧？咁嗰陣時即係我哋聖德肋撒醫院咧咁Pascal 佢講嘅時候，我今日都問佢，我話借用你幾張 slide 啦，佢話冇問題咁樣佢話 AI 嘅 ambassador 啦即係可能我哋唔為意即係響醫院嗰度咧即係我哋入醫院嘅時候，可能已經有一啲嘅設備同
即係啲病人咧開始即係有啲嘅對答或者譬如問下即係我要去邊度啊，點樣走條路啊，咁其實呢一啲咧都係一啲AI 嘅一啲嘅程式嚟嘅咁所以有呢啲嘅 AI 嘅 ambassador 啦嘅出現啦咁或者一啲 hospital chatbot 可能你哋都喺醫院做或者我哋都有試過玩啦咁即係我哋都可能咧問啲問題咁即係係可能係特別咧醫院可以做自己嘅一個嘅 chatbot咁我哋生命倫理資源中心咧都做咗個chatbot 啦俾大家去問一啲問題。咁我哋咧就揾咗一間嘅機構咧咁佢哋咧就可以規限翻即係用翻我哋天主教嘅教理啦即係我哋擺放翻天主教嘅教理同埋天主教嘅聖經為主嘅因為我發覺咧有陣時我用其他嘅 AI 咧，我問啲信仰問題咧，佢就出咗基督教版本嘅聖經，因為其實咧 AI 咧即係佢係當然佢有佢嘅演算式 algorithm 啦，佢喺個 algorithm 裏邊咧，佢就搜尋即係一啲喺個大數據嘅上高網上高，佢就搜尋翻一啲嘅資料，咁越多人即係可能比較多 website 或者多人應用嗰啲，佢咪攞落嚟或者多種類。咁我哋知道基督教可能比較多嘅即係佢哋用擺上網嘅資訊咁所以咧可能有陣時中文嘅時候佢就會用咗即係基督教嘅聖經咁所以我哋即係如果規範翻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做到天主教嘅聖經。咁所以其實 AI 咧都唔係話冇辦法，即係完全冇辦法控制嘅咁其實咧都可以咧即係我哋有句即係讀電腦嘅時候咧都有講 garbage in garbage out 啊嘛即係你抌啲乜嘢俾個電腦咧，電腦就出啲乜嘢嘅即係你抌啲垃圾俾佢咧，佢就出翻啲垃圾嘅。咁呢一個都會影響 AI 嘅。咁所以點解咧？我哋話 AI 咧都可以受到人嘅控制。不過如果我哋真係開放嘅時候，當然佢就會喺成個冇受控嘅即係嘅資訊當中咧，去攞佢所需要嘅嘢，去而有一個回應咁但係佢亦都會嘅，佢都可以喺嗰個學習嘅模式當中咧即係去篩選翻即係認為係錯誤嘅資訊嘅。好啦，咁我哋 benefit 緊嘅咧就有 digital consult 啦咁即係譬如即係糖尿病病人啦，佢哋有啲 apps 啦，即係可以定期去已經即係可以scan 下佢嘅眼，咁睇下佢有冇一啲嘅問題啦咁只要咧2至3分鐘咁樣去咁呢一啲即係都係已經係用緊嘅一啲嘅 DI 嘅即係AI 嘅程式啦咁當然即係我哋對佢嘅準確性或者咧對佢嗰個對佢即係作出嗰個意見咧會唔會有保留咧？咁就即係呢啲要有數據嘅時候，我哋先至分析到啦。好啦，咁另外咧做一啲嘅即係去 scanning 譬如啲 X-ray 片或者咧ultrasound 咁樣等等咁其實都有好多嘅即係呢啲 apps 嘅程式咧即係去 scan 緊我哋嘅即係幫助緊咧即係一啲嘅醫護人員咧去做一啲嘅評核咁因為的確嘅即係我諗咧有陣時我哋人眼即係同電腦去 scan 完之後去分析咧，你個電腦個數據越大或者佢嘅資源即係佢嘅運算咧越快嘅話咧，咁佢做出嚟嘅效果可能比人眼咧即係睇得細緻嘅，因為電腦最勁就係可以不斷重複做一啲嘅即係 routine 嘅工作啊嘛咁人始終咧都可能會有疲倦啦或者咧會可能睇漏啦咁但係咧如果電腦去篩選嘅時候佢都可以程式出錯嘅但係如果你改咗佢嘅程式咧，而佢嗰個電腦嘅系統咧冇毛病嘅話咧，咁佢應該咧就係會比人眼咧可能即係嗰個routine 咧係做得即係準確嘅咁我諗我哋自己都有經驗啦，有陣時我哋即係去做一啲嘅
scanning 嘅文章嚇，咁佢都可以即刻幫你轉晒做文字。不過當中咧有陣時佢唔清楚嗰啲地方咧佢都會可能有錯誤嘅咁，所以點解都會要靠人眼咧去幫助去睇一睇，所以唔好相信晒話好似有啲AI 話幫你 convert 晒或者咧翻譯，雖然而家越嚟越翻譯精準啦咁，但係咧有陣時嘅字眼咧都會錯嘅，好似有陣時你喺 YouTube 上高啦睇一啲片段咧，佢話用 AI 翻譯嘅時候，佢有啲字即係有幾個意思嘅話咧，咁佢可能咧就即係揀錯咗個中文翻譯咁，所以我哋都見到咧即係都有呢啲嘅錯誤啦。好啦，咁另外咧就係響drug development 啦咁呢一個咧即係都係講緊咧即係響嗰個研發嘅時候對於呢啲嘅藥物嘅研發咧係有幫助嘅咁佢可能咧即係推算翻即係計算翻即係一啲嘅 statistic 咁樣咁跟住咧再進而做一啲嘅藥物嘅測試或者藥物嘅研究咧，咁可能係比人手咧係快嘅。咁我哋都享受緊有陣時咧個 treatment management即係 AI 嗰啲上高有 AI 醫生或者咧甚至乎咧嗰陣時有個報道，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咧，佢話上去 AI 問即係問診咧係好似嗰個準確性咧係高過一啲啱啱出嚟做嘅醫生啊，係因為佢帶好多數據啊嘛。咁一個未有咁多經驗嘅醫護咧，可能未必即係嗰個判斷係有即係呢啲 AI 醫生咁準確啦咁亦都有零星嘅，即係話有啲好罕有嘅疾病咧即係話去用呢啲 AI 醫生咧，可能佢會揾到出嚟嘅咁，所以我哋睇到咧一啲嘅俾 treatment 嘅時候咧咁。即係 AI 可能有佢嘅參考價值啦。好啦，咁點樣去 monitor 住我哋嘅健康咧？呢一方面咧，其實都有 AI 有幫忙嘅。例如，即係可能有啲 app 去記錄晒嗰個病人嗰個以往嘅病情啦以往嘅病歷，咁佢可以做一啲分析。可能有陣時即係譬如我哋睇醫生嘅時候，可能對方係第一次見嘅咁佢未必有咁多嘅 record。但係如果已經喺電腦有記錄嘅時候咧咁可能佢就可以精準咁樣話到俾個醫生知佢嗰個健康個情況或者有啲譬如有啲人唔為意唔記得咗自己有啲嘢敏感，咁起碼佢就即刻已經有 record。咁當然呢個係 database 咁但係如果佢有一啲過往嘅病歷咁可能幫醫生去分析咧就可能會即係對於維護嗰個病人嗰個健康咧有幫助。好啦，咁另外咧佢哋提到即係有呢個機械人咧幫助做手術啦咁呢一個咧當然亦都係一啲嘅技術啦有好多嘅時候咧就好似嗰個醫生咁樣咧即係坐喺個控制機咁記得嗰次我哋做 AI 講座嘅時候咧，佢哋話有少少即係嗰個醫護人員即係個醫生咧，好似玩緊遊戲機咁樣係嘛因為佢控制咧係嗰啲電子嘅手臂電子嘅醫療嘅即係電子嘅醫療嘅器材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呢一個係一個嘅robotic surgery 咧係幫助緊醫生咧即係去做。的確咧 AI 係幫助唔少嘅咁，但係亦都同時間咧，我哋都要有為意啦譬如呢度咧就係幾多 billions 即係響即係我哋預計2026年嘅時候咧即係佢哋會用嘅資源咧係投放喺譬如最多嘅就係 robot assisted surgery 嗰度，即係用一啲電子嘅機械人嘅器材咧去幫助做即係手術嘅咁40 billions 當然呢個係美國嘅統計啦咁或者 virtual nursing 咧都有20個 billion 啦咁喺我哋見到咧，的確係投放咗好多資源咧即係去幫助亦都同時間咧，當然係希望有一個回報啦。咁我哋都可以睇一睇咧，講咗 AI 咁多好處之後咧咁我哋都
睇一睇佢有啲咩限制先。咁佢話第一樣咧AI 即係我哋好多時都講啦即係缺少咗呢個嘅 empathy 啦、同理心啦或者咧第六感即係有陣時咧有啲嘢好靠我哋嘅直覺嘅咁有陣時佢就會欠缺，因為始終機械咧佢都係依據翻佢所知嘅數據，咁跟住咧去做一啲嘅決定啦咁但係有啲時候我哋都會發覺人嘅直覺咧都可能會做到一啲嘅判斷嘅咁所以佢話 first stop 咧即係對於AI 嘅應用咧其中一個就係呢一個 AI 冇呢一個嘅同理心啦。第二咧就係佢嘅限制咧，因為 AI in healthcare 咧，咁可能即係就會令到我哋嘅呢一個 unemployment rate 咧就會上升啦，好多人咧失業啦咁呢一個咧即係我哋係一個警號啦。好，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的確咧，正如頭先所講啦，好似 garbage in garbage out 咁樣咁好多時咧佢嘅 AI 佢個 Apps 去判斷咧或者佢嗰個提供個 treatment 咧，好睇下佢 training 嘅時候，佢擺咗啲咩資料落去。咁咧當然即係佢可以學習咁，但係我哋俾啲乜嘢資訊佢咧，呢個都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同埋佢個 algorithm 咧都係好重要嘅咁我記得嗰陣時咧讀電腦嘅時候都寫過一啲簡單嘅 AI 嘅 program，譬如捉棋咁樣啦。咁當然你寫得唔好嘅話咧，咁啊好容易輸啦咁我哋嗰陣時寫咗咧要同教授嗰個咧去比賽嘅咁啊當然越贏得多 round 數咧，咁就會越高分啦咁但係即係我哋有限嘅時候咧咁所以都好視乎咧佢嗰個 algorithm即係佢嗰個演算式咧係寫得好唔好嘅咁如果唔好嘅話咧，可能佢嘅出錯機會就會大啦咁同埋係俾抌啲咩資訊落去咧都好重要啦。好啦，另外一個咧，因為即係佢冇呢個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啊嘛，佢亦都咧 lack of sympathy 咁 AI system 咧佢唔會諗到咧即係一個人即係佢嘅一生嘅即係佢只會按數據去講嘅咁所以有陣時可能佢俾嘅資料，佢未必考慮到咧對方嗰個嘅可能嘅經驗或者對方個感受嘅咁因為又冇同理心啦，又冇 sympathy 嘅話咧佢冇嗰個憐憫心咧，可能即係佢真係好即係譬如俾出嚟嘅結果或者佢哋例如啦，佢係咁你仲有3星期命咁樣，可能就咁出咗3星期命咁樣，咁即係佢唔會考慮到即係個人嘅感受啦，或者即係嗰個人即係佢以往嘅經歷咁所以呢一度咧即係我哋都會睇到咧係一個問題啦。好啦，但係咧亦都有一啲嘅研究發現咧，即係呢個 ChatGPT 咧喺應對患者嘅問題嘅時候咧能夠提高質量、富有同理心嘅回答。咁呢一個就係話，好似優勝過入職嘅醫生新入職嘅醫生，但係咧亦都有人質疑咧，因為佢用咗好多罐頭答案啊。即係其實我哋知道咧你有罐頭答案，你可以講好多即係話或者即係我都知你好傷心咁樣，即係或者我都知你好痛苦咁樣，即係加咗呢啲嘅時候，咁佢咪好似表達得好有同理心，但係其實即係當然只係一啲罐頭式嘅答案會唔會呢啲罐頭式咧用得唔合時咧？可能亦都會俾對方咧感受到嗰份唔真誠啦咁所以呢一個咧即係我哋都睇到咧係可以即係加一啲元素咧，令到好似個 AI 咧都有呢份關懷嘅心嘅即係用一啲嘅言語咁樣。咁但係佢會唔會learn 到咧即係或者即係透過一啲語言嘅表達，即係話感受到有啲嘅詞彙嘅運用，咁的確可以 train 到嘅好啦，咁最後一樣咧就係個 privacy 啦因為我哋講緊咧呢啲都打晒入去嘅時候咁即係嗰個security 係幾高咧？咁我哋都明白到咧你我哋
有陣時有啲大機構啦，譬如醫院啊，或者唔係銀行啊嗰啲都試過咧，俾人 hack 咗入去，跟住話封鎖晒啲資料等等咁都有呢啲事發生嘅時候。咁我哋嘅病人嘅資訊啊，病人嗰個 privacy 咧又點樣去保障咧？呢一個都係一個大嘅問題啦。好啦，咁即係呢度講咗咧即係今日醫療科技嘅發展啦，同 AI 嗰個關係啦。咁咧亦都講下咧，即係我哋人嘅關係去咗邊先嚇。嗱，首先咧用得多 AI 咧 ，AI 響好多唔同嘅地方都有用啦。咁有陣時咧即係都會可能會令到我哋咧即係消極自由嘅消失啊。咩消極自由咧？我哋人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自由啦。我哋可以即係周圍去啦即係咁呢個消極自由咧就係話有陣時咧我哋喺私底下做嘅嘢未必係有人知嘅咁但係咧呢一個都會減退嘅，即係個人隱私嗰方面啦咁我哋都會有好大嘅威脅。當即係我哋越嚟越多周邊好多產品係靠我哋嘅人面隱識或者咧而家有好多嘅鏡頭咁樣咧咁可能咧我哋嗰個自由咧越嚟越即係越嚟越縮小我哋本身即係唔覺有嘅自由咧都消失緊即係例如今日咧我哋講揸車啦，係咪都有啲教友分享，佢話有一次咧揸車，佢唔小心即係因為紅燈嘅時候咧咁咪衝咗過去咁即係因為轉燈嘅時候，咁咧本來以為冇人捉到啦，係咪？點知咧後邊嗰架車咧錄咗，咁好好心咁樣報咗案啦，咁跟住就 send 咗個告票俾佢咁所以即係我哋話。即係可能咧，呢啲嘅科技嘅時候咧，亦都會威脅到我哋各人咧嘅即係本來唔受干涉嘅自由逆向監視咁所以如果譬如咧醫院咧即係可能我哋方便即係用好多 CCTV 去裝住晒所有嘅鏡頭去監管啲病人嘅時候咧，咁無形中咧都可以令到啲病人感覺到好大嘅壓力啦，或者咧會唔會有呢份嘅唔自由咧咁呢一個咧即係唔係淨係醫院嘅，或者我哋自己就算我哋而家講緊學校或者醫院或者我哋嘅聖堂裏邊如果即係去好多鏡頭監控住嘅時候咧咁大家都會有呢個即係可能消失咗呢個嘅自由啦。咁更加上咧，今日好多時咧有好多人即係私底下去影咁一個鼓吹分享、公開曝光嘅文化裏邊咧都威脅住我哋嘅私隱權啦。咁有陣時咧，我哋都唔好忘記我哋自己咧拱手相讓我哋呢份嘅自由啦。譬如我哋喺唔同嘅數碼平台即係 Facebook、Twitter 咁樣咧，擺我哋自己嘅私人嘅一啲嘅事。咁可能你話我都 set 咗 privacy 即係俾我哋自己嘅朋友，但係咧我哋話擺咗上去咧就冇秘密㗎啦咁可能你啲朋友唔小心將佢轉發出去咁等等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影響喺度啦。好啦，咁另外一樣咧，我哋就係話緊咧即係人與人嘅關係都改變緊AI，即係我哋話嗰個模式啦咁呢度講緊幾樣嘢啦，他者嘅缺席、身體嘅缺席到而家咧人亦都缺席。呢度講緊乜嘢咧？AI 嘅技術咧嘅普及咧，人越嚟越依賴呢個科技啦咁我哋睇翻咧的確即係令到我哋咧有好多嘅改變喺度啦。他者嘅缺席咧就接觸他者嘅機會越嚟越少例如頭先所講嘅即係如果你用晒啲 AI ambassador 啦，好似好科技先進咁我哋唔使接觸即係個 reception 啦咁跟住我哋問診又係經AI 嘅醫生，或者初步嘅時候咧咁又即係唔需要他者咁樣啦咁甚至乎咧即係我哋話後來更加咧即係人都缺席埋咁
所以我哋話他者嘅缺席咧即係呢一個係首先我哋話同人嘅接觸咧，好似越嚟越減少啊！特別喺醫護上高咧，我哋話醫護因為患病先去睇醫生啦。咁你連人與人嗰個關懷，以前咧即係都會接觸下即係醫生護士。如果樣樣都用咗呢啲科技嘅時候咧，咁首先咧嗰個關懷的確即係會冷冰咗啊！本來醫院咧已經有好多嘅醫療設施可俾人一個恐懼嘅感覺。你再加埋咧對住嗰個係電腦嘅 mon 咁跟住醫生都少啲見嘅即係可能咧到真係譬如當做手術咧到做手術之前先見嘅話咧，咁即係其他有好多交流，甚至乎咧身體缺席，譬如用 Zoom Meet 咁樣啦咁即係人與人咧又減少咗呢個見面咁當然即係呢個都係引申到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嘅，唔係淨係講緊醫療啦。不過醫療咧更加需要咧人同人嗰個關注啊嘛咁我哋記得咧即係HA 都成日強調啦，我哋身體人嘅健康係身心社靈啊嘛，係咪咁你而家咧即係身體有病，咁唔係淨係照顧身體，咁我哋都需要咧社交即係同人嘅接觸啦咁冇咗親密嘅接觸咁我哋全部都係依靠晒呢啲嘅時候，咁所以醫護嘅關係咧就會真係醫患嘅關係咧亦都係轉變緊。咁但係我哋係咪想走呢條路咧？我哋就要反省下啦。好啦，咁身體嘅缺席啦即係有陣時即係我哋講個人都唔見咗啦，咁身體更加冇啦咁亦都係嘅即係當我哋咧不斷咧即係去減少即係人喺我哋嘅生命當中咧甚至乎而家講緊用 AI 揾朋友伴侶，我唔知你玩 AI 嘅程式啦咁呢一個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點解啊？因為咧所謂嘅 AI 朋友，可能佢真係可以咧即係做到一啲嘅回應嘅即係我哋諗唔到嘅回應，咁好似真係傾談咁樣。但係咧好多時呢啲 AI 嘅所謂朋友或者伴侶咧，都係迎合咗你嘅意思嘅咁嘅時候，係咪一個真正嘅朋友咧或者真正嘅伴侶咧咁佢都有人發現咧，即係淨係用 AI 伴侶、AI 朋友咧，佢哋都覺得好空洞啊，因為對方咧樣樣都千依百順嘅時候咁你冇啊？冇咩？係咪啊？咁可能有啲開頭咧，好似都幾好嘅，但係完全咧好似冇份真正交流，乜都 say 晒 yes 嘅時候咧，咁你乜都 say no 又係一個極端啦咁即係大家要諗下啦咁所以我哋話咧。即係 AI 咧點樣改變人嘅關係咧？就係首先即係缺席咗喺我哋嘅生命。他者缺席，即係話比較即係遠距離啲嘅，即係譬如可能話真係問路或者去問 reception 啦咁呢個已經缺席咗啦。跟住醫生比較應該係關心我哋嘅疾病，同埋咧俾安慰、俾關懷或者護士啦咁而家又減少出現嘅話咧咁。更加即係其實我哋經歷咗 Covid 都知啦雖然即係我哋話安老院嗰啲老人家可以靠 Facebook 靠 Zoom 後來 set 咗呢啲，但係始終咧係唔同你真人真實嘅人咧係有個 touching 嘅咁如果有陣時用埋啲 AI robot 做埋 nurse 嘅嘢咧即係或者即係 nurse 當然啦去幫你醫護嘅時候會唔會即係一時撳錯掣咁大力咗咁樣或者點樣即係呢一啲嘅 gentle touch 或者我哋話朋友之間嗰個 hugging 嗰啲 touching 都冇晒嘅話咧咁呢一個係咩嘅人生咧我哋都要諗一諗啦。好啦，咁我哋話同專業嘅關係咧咁我哋知道咧即係包括醫療法律，頭先都講咗好多啦咁佢亦都咧慢慢好似取代咗我哋。但係咧呢啲嘅數據嘅錄入簡單嘅服務咧係的確即係可能會方便咗我哋。不過我哋話咧有好多時亦都咧我哋知道有好多嘅 deepfake 啦即係深偽嘅技術啦咁例如假嘅聲音，我記得嗰日我哋做 AI 嗰個講座嘅時候咧咁其中Pascal 都錄咗一個
聲音咧係特朗普嘅聲音，咁啊話即係話歡迎大家嚟到天主教嘅即係醫療倫理即係我哋嘅 conference 我哋嘅研討會咁樣。咁但係咧呢個都係當然用假造啦。咁當然你充斥住世界又亦都有好多人做呢啲假嘅信息嘅時候咧，其實又 feedback 翻俾我哋嘅 apps 咧，可能亦都會製造咗一啲嘅混亂。咁所以呢一個咧都要我哋小心去留意啦。好啦，咁所以我哋話唔單止咧AI 咧係他者缺席啦，身體缺席，人都缺席啦。其實咧慢慢連神都缺席喎，我哋嘅天主都缺席。點解啊？而家上高咧都有一啲嘅所謂嘅 AI Jesus 嘅平台啦咁亦都有好多咧即係雜牌嘅話全能神嘅平台咁即係佢撈埋好多嘅宗教咧即係去答一啲嘅意思嘅時候咧，咁呢一個亦都係展開咗一個嘅即係好似連天主都唔需要有人即係去覺得好唔舒服揾佢傾訴咁嘅時候咧當然佢 AI 佢又俾一啲嘅回覆，咁有啲人就覺得好似好安心咁樣，即係其實就好似問卦問籤咁樣啦咁所以當我哋即係以為真係好似天主咁樣嘅時候咧，咁會影響我哋。亦都咧，我想提翻咧，呢個神嘅缺席咧，唔單止即係影響咗我哋同天主嘅交流啦，其實咧都係喺度咧即係影響緊我哋人，因為我哋咧慢慢咧都會發展咗呢個超人類主義啊。超人類主義咧 transhumanism 咧其實咧就係講緊點解會有呢個 transhumanism 咧？因為當我哋嘅醫療科技咧即係發達進展咁我哋好多時咧就有呢幾方面啦即係可能即係我哋話我哋嘅頭先所講啦即係我哋形態上高嘅自由啦，或者咧即係我哋嘅人機混合啦咁或者我哋嘅網絡意識咧咁令到我哋咧以為自己好似好強勁。譬如今日咧，我哋有好多時一邊上堂即刻撳機好快知道好多資料，但係其實我哋又冇深入記住喎只係撳機知道。但係當我哋冇咗個機嘅時候咧，可能我哋真係唔記得晒，乜都唔識嘅咁當我哋依靠住呢啲嘢嘅時候咧，即係我哋有呢啲科技嘅時候，我哋就覺得好強勁啦。但係當我哋失去嘅時候，咁我哋點咧咁我哋又變翻可能咧即係真係可能廢人一個喎即係譬如可能咧醫護人員啦如果用晒呢啲科技嘅時候突然間如果真係地震停電咁樣仲識唔識做手術或者識唔識醫咧咁呢個都成存疑啦咁所以我哋依靠嘅時候咧我哋亦都會以為即係我哋好似好萬能啦，咁加埋一啲科技咧，即係其實呢度咧都帶出一個信息嘅即係譬如可能我哋人身上高咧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呢啲嘅醫療嘅輔助啦咁有好多呢啲係 wireless 嘅 technology 嘅咁但係一旦咧如果網絡即係冇咗嘅時候咧，我哋點咧我哋係咪即刻就可能已經進入死亡？或者咧我哋有好多嘅科技咧即係都係依靠住呢啲新嘅科技啦咁亦都會咧令到我哋某方面咧可能有得強化嘅。不過當我哋或者加埋 genetic engineering 等等咧咁呢一啲即係會令到我哋覺得我哋可以改變，但係呢啲改變咧係帶嚟啲乜嘢咧咁呢一個咧即係要值得我哋去思考啦。AI 咧的確帶嚟好多方便啦，但係咧亦都同時間咧，曾經有個博士咧就問過 AI， 佢話你好聰明，有一日你會唔會取代人類咧？咁佢答得好好嘅，佢話儘管我是一個非常智能嘅人工智能助手，但我無法取代人類。我哋僅僅係智能我哋冇情感、創造力同埋人際交往等等。咁所以人類即係佢話互動應該是一種合作關係，即係佢話人類同人工智能咧係互助，而不是取代關係。嗱，呢一個非常好啦咁佢嘅答覆，但係我哋安唔安心咧？咁我哋睇翻咧即係我哋嘅 Stephen Hawking 咧，佢都講過嘅，佢話人類創造智能機械嘅努力咧，威脅自身嘅生存啊！
或者咧即係另外一啲比較另外一啲即係對科技認識嘅咧，佢都警告啊，人工智能可能導致人類滅絕嘅啊。咁的確咧即係我諗咧係睇下人工智能落喺乜嘢，即係其實都可以有唔同嘅人手上噶嘛人咧都可以控制，暫時都可以控制 AI 啦。會唔會有朝一日咧 AI 係錯誤咧即係呢一個就唔知因為個程式咧，正如頭先所講，佢哋都係一啲程式演算法嘅時候咧，佢可以帶嚟錯誤嘅。即係譬如有一套電影咧，就係話嗰個AI 機械人啦咁咧佢就整俾個女嘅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咁整俾個女咧去做佢嘅朋友嘅。咁佢就入咗個信息咧，就話你無論乜嘢咧都要保護我個女，無論乜嘢都保護我個女喎。咁咧跟住咧有隻狗走嚟咧即係佢就分辨唔到佢係善意定咩，一嘢就殺死咗隻狗。咁當然可以話係即係劇情，但係的確可以嘅喎，係可以做到。咁跟住咧進而咧有人鬧佢個女咧，佢就夜晚走去報，即係殺咗嗰個人嘅咁即係呢個係的確咧，即係你俾錯咩指令咧機械人可能就係照聽，或者佢嘅思考未成熟嘅時候咧咁就可能會有呢啲嘅意想不到嘅後果啦。好啦，教宗咧當年我哋已故教宗方濟各咧，佢都提醒佢話：我堅信唯有當研發這些科技嘅人秉持倫理原則，負責任地作出持之以恆嘅努力咧，人工智能和機械學習嘅潛能咧就能發揮出嚟咁但係佢即係呢個咧，當然係我哋都確信即係我哋好多科技咧都係幫助我哋嘅，但係睇下我哋點善用啦。咁佢話一個雙面人嚟即係啦。咁我哋知道咧具有破壞潛能啦，同埋雙重效應嘅新技術啦。咁我哋要小心去運用啦。好，咁今日咧即係同大家好簡單咁樣去講咗俾我哋大家反省啦。咁我諗最重要咧，我哋要即係好似今日福音裏邊懷住敬畏嘅心去面對，去選擇咁的確咧，可能有陣時世界咧係會喪失咗佢嘅睇法即係可能走歪咗咁我哋作為我哋作為天主嘅子女咧，我哋要有呢個 vision 啦，喺祈禱當中，我哋希望咧能夠去堅持堅守咁天主咧自然會為我哋即係帶領我哋亦都咧好似今日少少講分享嘅時候咧，有陣時我哋以為看似咧好似冇乜希望嘅時候咧即係天主即係話我哋做我哋所能嘅，佢就會成就。好，最後我哋記得啦，即係其實好簡單嘅即係同頭先大家講一樣，或者何文康所講我哋人咧即係有感情啦即係亦都咧我記得聖教宗若望保祿二世咧，即係話我哋嘅 body 咧係一個聖事嚟嘅因為由耶穌基督去進入我哋嘅生命當中咧咁已經係聖化咗我哋嘅軀體咁亦都我哋話聖事咧，其實就係我哋靠有形嘅肉體表達我哋，咁所以我哋都 express 我哋嘅 inner self 咁所以呢一個咧即係我哋可以用我哋嘅身體咧去講一啲即係真理講即係先知性嘅説話，咁其中真理就係愛嘅真理啦咁我哋點樣去用我哋嘅身體咧去 express 呢一份嘅愛咧，愛天主愛人，同埋建立翻同天主同人同自己嘅關係，甚至乎同團體啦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記得唔好失去咗天主，唔好失去咗我哋他者嘅存在咁呢一個咧好重要嘅。好，咁就讓我哋喺度結束。咁我哋都加同聖母瑪利亞啦，去祈求天主俾我哋呢份嘅智慧同埋能耐去判斷，同埋咧即係俾我哋呢份持守真理嘅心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